已經唔係我一直尊敬嘅態度。無論發生咩事，冇我 order 唔可以 take action， 絕對唔可以輕舉妄動。Understand？全部嘅嘢都係為咗自己。你再走我就開槍。仲嬲我，你仲嬲我呃你，接受唔到我啊 ，Person 啊，我未識你之前已經見了嘅人嚟㗎啦，我識你，冇諗過想呃你㗎，但係我當時個心我點同你講啊？我哋開始發展，我更加唔敢同你講。我驚會影響我同你之間嘅關係啊！我哋而家兩個係同路人嚟噶啦，你就 ATM， 你想殺無常，你冇路走啦，都冇路走。我哋兩個以後都唔需要隱瞞對方啲乜嘢。點解唔出聲啊？你真係接受唔到我，我唔逼你，我一早預咗你係咁啦。我唔話俾你聽，都預咗你係咁。如果你真係過唔到自己嘅關嘅話，你就抌咗呢條頸鏈，當我哋從來冇開始過。我希望有一日會親手同我帶返。喂，你去咗邊啊 ？call 咁耐都冇聽電話嘅。我頭先去洗手間啫嘛。你發生咩事啊？你知唔知我好擔心你㗎？嗯。咁你見咗上頭未啊？佢係咩人嚟㗎？佢有冇同你講啲乜嘢啊？佢係謙劍藥廠嘅老闆，鍾麗謙。鍾麗謙咩背景嚟㗎？咁有冇叫你做啲乜嘢啊？我同佢即係見下面，傾咗兩句，冇咩特別。就係咁簡單？佢冇叫你做啲咩咩？冇啊，我唔係好舒服啊，我唔傾啦，拜拜。葉婷 ATF 果然厲害啊！全港市民每一個人住邊都知啊！我哋要知嘅唔難啦，你個身份我一早就知㗎啦，但係我費事involve件事太多，所以一直都冇出聲。我唔明你講咩？鍾麗謙係我爹哋。鍾麗謙係你阿爸？冇錯，我爹哋就係喬劍亨嘅 boss， 所以如果我要知一樣嘢，揾一個人一啲都唔難。既然係咁，你揾我做乜嘢？嗰陣 Carson 被殺，我好嬲我爹哋，我同爹哋斷絕咗來往，但後尾 Carson 佢冇死到，
出現翻之後，又突然之間失咗蹤，我冇晒佢消息。但係我知道佢同你一齊，所以我先會過嚟揾你。但係既然你唔肯講佢喺邊度，我咪唯有用自己嘅方法去揾佢喺邊咯。咁唔怪之得上頭突然之間話要見卡神，原來因為你。佢唔單止見咗爹哋，佢連我都見埋。我已經同佢講咗，我都係組織嘅人。咁我嚟揾我，唔係淨係想交代件事，又或者講俾我聽你係咩人啊？我想俾你了解我同 Carson 之間嘅關係。而家大家都係組織嘅人，我哋兩個都係幫緊組織做嘢。大家以後都唔需要隱瞞啲乜嘢。其實簡單嚟講，唔會再有人阻止到我哋兩個喺埋一齊嘅。我諗我明你講咩嘅。我都知你係聰明女嚟嘅。既然係咁，我直接啲啦。你而家知道咗我咁多秘密，公平啲，你係咪應該同我講翻一樣嘢咧？究竟你同 Carson 係咩關係？我諗你誤會啦。我同卡神完全冇任何關係，佢只不過係我朋友。我幫佢純粹因為友情。而之前要唔同你講嘅嘢，係因為我唔想俾你知佢係經了嘅人。但係而家已經冇所謂啦。你真係對佢一啲感覺都冇？冇。佢根本就唔係我中意嘅 type。咁既然你同 Carson 冇嘢嘅，我就放心啦。Sorry 啊，一直誤會咗你。唔緊要，俾咗我都會誤會啦。Carson 大難不死都係你救噶啦。其實我真係要多謝你啊 ，Thank you， 多謝你一路以嚟咁幫 Carson。Anyways， 既然大家都係坐埋同一條船，我希望可以好似 Carson 咁，同你永遠都係好好朋友。OK？ 你冇問題，我梗係冇問題㗎。OK，bye。阿爹啊，入嚟我房啊！哦，好啊。咩事啊，Papa？卡上有冇同你講？上頭做咩要見佢？佢冇同我講，佢話好攰，唔講住喎。藉口嚟嘅啫，佢梗係唔想講啦。我考慮咗好耐，唔知應唔應該同你講。為咗你，我唔想再隱瞞。我哋上頭叫鍾麗謙，佢個女係卡神以前嘅女朋友，中日教 Jessica。我知道。咁你話卡神冇同你講？卡神冇同我講，但係邊個講都唔重要，最重要係我知啫。咁你有咩打算？我可以有咩打算？而家形勢好清楚啊！上頭俾卡神入組織，完全係為咗自己個女，你仲叉隻腳埋去，受傷嗰個只係你冇得爭嘅。卡神呢個衰仔，我話佢根本一路以嚟多一腳踏兩船，你俾佢呃咗啦。卡神冇呃我啊！我一路都知道佢仲係好中意 Jessica， 係我自己一廂情願，我唔介意做第三者啫。總之我中意佢咪得，我唔理佢中意邊個啦。你做咩作賤自己啊？我真係唔介意佢會揀邊個，但我都會一路支持佢，一路喺佢身邊。你咁硬頸，Papa都冇你符。而家人哋閉門一家親，Papa戥你唔抵咋？你有我嘅 Papa， 我有分數噶啦，我出翻去先。就算你想避我嘅，想唔見我，我點都要出現喺你面前嘅。我真係有心避你嘅，你而家都揾唔到我啦。總之今日點都要講清楚 ，Jessica 嘅嘢我已經知道晒，佢揾過我，咩都講晒俾我知，包括佢係經理嘅身份啊。
捐咗啲衫，啲衫仲好新淨嘅喎。新淨啊點啊？我唔想再見到呢啲衫。自從佢向你開咗個窗，我醒晒，我對呢個人徹底失望。我生呢個咪人啊，係畜生。阿媽，你唔好咁講啦。我心死啦！佢做得出掉頭走唔理阿媽，我就當冇生過呢個仔。阿媽，你見過大佬啊？係，我見過佢。點解你一早唔同我講啊？我要向上頭匯報㗎。我唔知佢喺邊啊，喺街撞到啫嘛。我見咗佢一陣咋。阿媽，你唔好再包庇佢啦。佢而家犯咗法，我點都要拉佢翻去㗎啦。我唔知佢喺邊，就算我知，我都唔會講俾你聽啦。係，呢個衰仔係做咗好多唔啱嘅嘢。如果佢俾人拉咗，佢哋係應該嘅，罪有應得。但係如果你叫我呢個做阿媽嘅去舉報佢，我做唔到。你都係一樣。如果有一日你見到佢，你應該通知其他人去拉佢。我唔想見到你哋兄弟相殘啊！阿 Sir， 我哋將個負能量失蹤嘅前後，同埋睇過佢住緊嗰座大廈附近嘅 CCTV， 揾到啲有用嘅料。我哋懷疑呢兩個人假扮清潔工人混入咗大廈入邊，似係另有所圖。點解咁講啊？我哋 check 過，喺佢哋嚟3個鐘頭之前，已經有清潔工人嚟過。我哋問過間清潔公司，佢哋話嗰2個人根本唔係我哋員工，而大廈管理員都覺得佢哋好生面口。Sir， 仲有我哋揾到大廈附近嘅閉路電視 ，follow 到佢哋嘅行蹤。阿 Sir， 我哋估計個垃圾膠袋裏邊裝住咧，極有可能係負能量。睇嚟佢哋想棄屍。我覺得件事未必係咁簡單。跟住我哋再揾翻馬路嘅 CCTV， 跟蹤架貨 van 嘅行蹤，發現佢哋去咗大埔嘅工業村。有呢度，我哋喺工業村嘅垃圾站嗰度揾到幾個棄置嘅長形垃圾袋，同之前嗰2個假扮清潔工人棄置喺後巷嘅係好相似。呢個係個牌子。呢隻牌子垃圾袋係專俾啲化學原料公司用。我哋已經拎咗去化驗，初步結果出咗嚟，其中一個袋裏邊嘅嘔吐物有負能量嘅 DNA。阿 Sir， 如果負能量真係死咗嘅話，我哋一定會揾到佢條屍。但而家仲未揾到，咁證明佢未死，更加有可能係俾人揾咗喺附近嘅地方。我已經 search 到嗰區工業村嘅工廠有10間公司訂開呢個牌子嘅垃圾袋。OK， 即刻發散人去工業村嗰度刮料。Yes sir。喂，你知間藥廠係阿家姐你條開？我知啊，我睇翻都知嘅。你估唔估見到洗白啦？兩位阿 Sir， 我係 Gilbert， 呢度嘅公關主任。你好，我哋好樂意同警方合作，請跟我嚟。唔該。兩位，呢位係我哋嘅保安主任 Ringo。係，兩位阿 Sir 你好。你好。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哋？我想問下，你哋有冇見過呢個人？冇啊，冇。咁兩位阿 Sir， 仲有冇啲咩問題？應該都差唔多噶啦。如果你哋有咩發現，隨時聯絡我哋好吧？一定一定。我送你哋出去啊！唔該晒。唉，
你好，Uncle。唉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秘書啊真係烏龍啊！啱啱先同我講話你哋嚟咗，我咪過嚟同你哋打聲招呼咯。佢哋幫到手啊嘛嚇。Uncle 你太客氣啦。你哋係啊，Jessica以前啲同事嚟噶嘛，我好應該幫手噶。以前 Uncle 點解你咁講嘅？Jessica休息咗一排，佢諗住辭工唔做噶啦。乜佢冇同你哋講咩？唔緊要，我留翻俾佢自己同你哋講。如果仲有咩問題嘅，隨時過嚟揾我，我好樂意同你哋合作嘅。麻煩晒。上邊裝修緊，可能有啲意外，我上去睇下，唔送啦。Uncle 啊，我哋可唔可以上去睇下？可以，隨便啦。發生咩事啊？中山，頭先師傅咧整燈嗰時咧唔小心跣手咧，成個士巴拿跌咗落個玻璃度。咁唔小心嘅？家姐，家姐，做咩啊？你唔係真係遞辭職信啊嘛？點知㗎？頭先去過你爹哋間藥廠度問過嘢，佢都有提過，係咪真㗎？你去咗藥廠嚟問嘢？我哋收到線索係關於負能量，所以咪去工業村嗰度掛下料咯。咁你查到負能量喺爹哋附近嘅廠度，揾唔揾到佢啊？我哋只不過係覺得有幾間廠又可以，咪逐間問下咯。咁有冇問到啲咩嘢？冇咩問到，不過仲 follow 緊。講翻你件事先啦。雖然你係孭咗個鑊仔，但你都唔使辭職㗎。係咯，你唔做呢度做咩啫？我一早已經應承咗爹哋話翻去幫佢手㗎嘛。你去藥廠嗰度做啊？咁近排發生咗咁多事，係時候轉變下㗎啦。你真係諗清楚要離開 ATF。近排經歷咗咁多，好攰啦，係時候轉下環境。你咪教過我咧，你叫我踏出一步啊嘛，而家咪試下咯。咁大佬咧，你會唔會去揾佢啊？我仲可以喺邊度揾佢啊？大 Sir 話佢去咗東南亞，但我覺得未必係。不過我覺得佢無論去到邊度都好，佢都會同你聯絡。就算佢揾我，我都唔會見佢，因為我唔可以接受一個會向自己嘅細路開槍嘅人。我對佢好失望。你真係放得低？放唔低又點？我就放唔低啦。我一定會繼續查落去。你辭咗職之後咧，我哋會好少機會見面嘅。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幫手、需要幫忙嘅，隨時 call 我。咁好啦，保持聯絡啦。OK。估唔到 Jessica 都有份，做得好啊！一啲都唔偏私，明知佢咁嘅底都向我彙報，我真係冇揀錯人。Sir， 咁你認為下一步應該點做啊？原則上可以拉人嘅，但係而家冇足夠證據，就算拉晒啲人翻嚟都坐佢唔入，都係 hold 住先，等揾到足夠證據再做佢哋。我都係咁諗，我而家啱啱先至埋到位，都未查到鍾麗謙到底想點，唔應該大做驚蛇。Jessica 咧，諗你點做？我好清楚 Jessica， 一路以嚟佢都唔想幫佢爹哋手，只不過係冇得揀。
佢一出世就俾佢爹哋安排晒啲路。其實上次 Derek 殺我嗰單嘢，佢都冇直接參與過。如果將來真係要拉佢嘅話，阿 Sir， 我有個請求，我希望你可以俾佢轉做污點證人。Sir， 其實你都同 Jessica 相處過啊，你知佢本質唔壞㗎。佢都係因為受佢爹哋影響，先至幫經鳥做嘢嘅啫。只要第時佢唔再掂經鳥嘅嘢，咁我哋可以俾個機會佢啊。OK， 如果佢以後都唔 involve 㗎，應承你，我考慮。Thank you, Sir。入嚟。你上次要我考慮嘅事，我已經有答案。我諗得好清楚，條鏈係我送俾你嘅，我希望你能夠帶返佢。我哋經歷咗咁多嘢，我真係好唔捨得冇咗你。我要永遠同你喺埋一齊，冇人係可以分開到我哋㗎。做咩啊 Carson 啊，我有嘢想同你商量啊。而家咁樣環境咧，不如我哋冇留低喺香港咯，我哋趁機會離開啊！我哋去一個好遠嘅地方，開一間 coffee shop， 過翻啲安安靜靜、開開心嘅生活，好唔好啊？開 coffee shop 咁梗係好啦，不過離我哋嘅距離仲有遠。我哋需要一筆錢，唔係話走就咁簡單嘅，知唔知啊？唔係啊，我可以同爹哋講，話俾我哋兩個走。咁反正佢都唔係真係想留你喺組織嗰度做嘢嘅，佢只不過想借你嚟拉攏我同佢之間嘅關係啫嘛，係咪？你好識講啦，你爹哋啱啱先有翻嚟，你點會咁快俾你跟我走咧？係咪？你理佢噃。我唔想咁快激嬲你爹哋，激嬲你爹哋，我哋一樣走唔甩嘅。慢慢嚟啦，等啱時機先。梗有啱嘅時機嘅。吊住佢條命先，睇佢反應點。個個都係 OK 嘅啦，減輕份量再試過。中山，我怕係我哋有啲嘢唔啱，可能真係要揾Dr. 幫手先至得。上次嗰隻變種病毒都係靠研製嘅藥先可以完全遏止嘅。亨啊，Dr. 嗰度跟成點啊？你請人嚟見我。我已經查咗Dr.嘅行程，佢下個月初就飛嚟香港。至於確實嘅日子、坐邊班機同住邊間酒店，我仲要確定一下。你跟緊啲，我要知道佢所有嘅細節。知道。記住，Dr. 嘅事唔好同任何人講。組織要嘅幫到手嘅人，唔係製造麻煩嘅人。出返嚟。有冇搞錯啊？上頭仲讚我哋型，我哋都係揾零波，一有啲風吹草動就怪晒我哋。我一直對上頭都係一半當兄弟朋友，一半當做嘢。但係最近上頭睇到有變，對我冇以前咁信任，有啲嘢直情唔想俾我知。點解一定會變成咁㗎？而家有新貴上場，上頭睇佢多啲，將來我哋可能冇定企。咁即係有新就唔要舊啊！我哋一定要諗定辦法自保，唔可以坐喺度等死。余總。
咧都係唔好咁粗魯啦。雖然上次我哋幫你做咗通波仔，但係你都要配合翻健康嘅生活啊，唔好俾佢惡化。有啲嘢你都係要放低。雖然你今次好彩，但係下一次你未必有咁好彩㗎啦。我知㗎啦，醫生，唔該晒，唔好客氣。唔該，醫生。楊小姐，麻煩你跟我出去攞翻頭先辦咗做張身份證啊。好啊。點啊，爸爸你？咩啦？醫生都話我好彩啦。你仲識講笑喎？頭先聽到我問個電話，即係擔心死我啊！爸爸咁硬淨，唔會咁易冧嘅。唉，不過真係唔到自己唔認老啦。睇嚟個天都要我退。你嘅意思係你想退出組織啊？組織嚟緊應該有單大嘢，我哋玩你，而且組織已經唔再睇我。既然係咁，爸爸就同你過美國，過美國讀書係你嘅心願。做咩？你唔想？唔係，你肯同我走，梗係開心啦。做咩咁嘅樣啊？放唔得卡神？阿婷，你要醒下，人哋唔會再理你啊！我知爸爸會為我好。你大個女啦，你要識諗。我寫呢封信俾你，係想話俾你知有關你爸爸真正嘅死因。爸爸，嚟啦！行得未啊？阿文呢？去咗辦出院手續。出面有兩個人咧，好似係監視緊你。係上頭把你急住我，佢驚我萬一死咗，要即刻做嘢。做乜嘢啊？佢驚我手頭上有間組織嘅嘢會泄漏出嚟。鍾麗謙份人，佢咩人都唔信，佢會唔會真係俾你退出組織㗎？你放心，呢壇嘢冇插掂嘅。頭先咁遲都未見你，以為你唔嚟添。梗唔會啦，我咪嚟咗咯。點啊？行得未啊？行啦。啲茶沖好啦，不過好熱啦，唔好飲住啊！你係咪抄過啲嘢？我攝到條頭髮喺櫃桶邊，而家條頭髮唔見咗，即係有人開過個櫃桶。你點解要咁做？我真係唔信你要抄我啲嘢。係，我係抄過嘅櫃桶，因為我好想知道，當年我阿爸死係咪你指示嘅？你睇咗封信？係，封信我睇咗。原來你真係一早知，但係你冇去通知佢，你冇去救佢，你眼白白睇住佢送死啊！我冇及時通知佢，係我自私。我知上頭要殺你阿爸，我驚救得佢一次，救唔到佢第二次。我驚會連累自己，我有猶豫。當我想打俾佢嘅時候，Edmond 已經炸咗個實驗室，炸死咗你阿爸。就係咁，我阿爸就要死咗。呢件事我一直都耿耿於懷，我覺得好內疚，係我對你唔住。雖然上頭指示啫，但係我阿爸係你最好最好嗰個朋友，你竟然見死不救。我照顧咗你兩母女咁多年，就預咗你哋會知道，唔係我點會寫定封信，諗住萬一我有咩事死咗，都可以俾你知道真相。你而家可以督我出嚟，你可以鬧我，甚至一槍打死我，同你阿爸報仇。我琴日睇到封信嘅時候，我真係好想可以有把槍即刻可以打死你。
係呢10幾年嚟，你真係有照顧我哋兩母女，你有救過我2次。如果唔係你，我一早都死咗。我知你真係好錫我，好照顧我，我亦都知你係真心嘅。冤冤相報何時了？其實由琴日我睇到封信嘅時候已經決定，有啲嘢過咗去，就係過咗去噶啦。你仲當我係你爸爸？咁多年嚟嘅包袱，我終於要放低啦。以後我哋冇家務，我就安樂。有樣嘢你要再聽爸爸講，我同你都唔應該再留喺度，盞有麻煩。我打算聽日就飛過美國，你唔好諗咁多，同我一齊走啦。咩話？你要走？我準備同個女同阿敏一齊離開組織，去外國生活。一走走3個，一日係組織嘅人，一世都係組織嘅人，從來冇人可以離開得個組織啊！你都知㗎。而家你話走就走，我好難服眾啊！規矩係你定嘅啫。我哋咁耐朋友，咁多年嚟，我同組織做咗咁多嘢，冇功都有勞。況且你都知我身體唔好，入過醫院。萬一我突然死咗，啲嘢交接唔到，會影響你哋做嘢。我走咗，你揾人上位，對你對我都有好處啊！一時間我去邊度揾人接手？你一直都好有安排㗎啦。之前有 Edmond， 而家有 Carson， 我無謂留喺度阻住啲後生。我會點樣安排？你似乎好清楚。你都知道，我係好清楚你。我知道好多嘢。總之你好我好，你都知道我為人。你俾面我時，我俾面你。做咩？啊？大家咁多年老朋友，又係好拍檔，你唔係反我面係嘛 ？OK， 我應承你，俾你哋走。咁啊最好啦。嗱，我就當係咁決定咗啦。你放心啦，我走之前全部啲秘密資料我會銷毀佢。得啦，咁耐嘢嚟，你辦事我放心。仲有一件事我想提一提你，我同你做嘢嗰1500萬籌，希望喺我走之前，你同我計清楚埋佢。OK， 冇問題。咁我走先啦。等我好消息。收到你嘅 SMS 啊，係咪有料到？之前你話覺得謙健藥廠有可疑，叫我起下佢哋個底，即係俾我發現咗一樣嘢。係咩啊？謙健開業嘅時候，喬劍亨係其中一個股東。喬劍亨，你係話大志個老闆即係葉婷嘅細叔爸？就係佢。不過喬劍亨10年前已經退咗股，間廠由鍾偉謙全數擁有。但我好肯定，佢哋係舊相識，合作得做生意，應該唔係普通朋友咁簡單。兩件事又會咁啱嘅？仲有啊，我睇翻啲料，佢哋都冇對外講過呢件事。睇嚟我要揾阿喬劍亨傾下偈先得。正生，我而家就 delete 所有嘅名單同資料。OK。最緊要嘅嘢都已經做埋。你將所有組織嘅嘢刪除，冇嘢喺手，有啲咩事上嚟都冇得攞嚟講數。我唔會真係咁蠢唔識自保嘅。我已經將啲嘢複製咗一份收埋喺屋企，陣間會翻去攞埋先走。咁都安全啲。我識咗上頭咁多年，點會唔知佢係個咩人呢？佢反面唔認人嘅，我都唔會同佢客氣。時間都差唔多啦喎，點解仲唔見阿婷嘅咧？喂，你哥做咩啊？有緊要事啊？我爸爸脫離咗經療，佢會離開香港。咁幾時走啊？未知。咁你咧？你會唔會同埋佢一齊走？我唔會就咁抌低你。我而家最想嘅就係拉到鍾麗謙。你放心啦，我會揾個藉口留低，幫佢搞掂埋件事。咁鍾麗謙知唔知呢件事啊？爸爸同佢講咗，如果冇佢嘅應承，爸爸根本唔可以走。
我見到嘅時候嗰架車經過，我再同你講，我睇下做咩先。OK。呢嚿錢係俾你嘅，你攞去做啲小生意，過翻啲正常人嘅生活。你咩意思啊？你咪打算帶埋我一齊去美國嘅咩？你冷靜啲聽我講，你咁叻女，冇必要一直跟住我啊！講到尾，你都淨係想同你個女一齊。你同阿婷咁唔妥，喺埋一齊咪盞大家唔開心。我都當你係我阿爸，我一個人冇人冇物，去得邊啊？你就咁唔理我啊？其實你以後再唔會有咩人在江湖身不由己，你中意去邊咪去邊咯。佢點會嚟㗎？會唔會係你個女報串，叫佢嚟拉我哋啊？唔係啩？如果唔係，點解佢仲未出現啊？架車去咗邊啊？佢咪淨係經過㗎咋？先生，有冇可以幫到你？我想揾喬劍亨嘅。哦，麻煩你等等，我幫你通知佢。唔該。喂，係。又嚟咗兩件。阿弟。你頂住啊！我即刻同你 call 白車。點解會咁㗎？佢而家點啊？係佢叫我打俾你嘅，醫生話佢就嚟唔得，你入去睇下。
這場景，給倒轉實情，容下了平靜，讓無人接應，背負這罪疚，總得裝點高興，等你的告密可算清。沉澱如痕跡，心裏淌微明，藏着似無聲，但察覺有事情。我就看着你一心演的好戲，情節